yo. Girl, you're fantastic. You know that. Uh-huh. Sina 朋友你好，我是 Henry。呢一次我出咗新歌叫 Fantastic。跟住如果你睇到呢、這個歌、個 music video， 你可以睇到呢一次真係同上一次好唔同，因為呢一次俾得成熟啲，成熟啲啊，俾得 man， 俾得 sexy 同埋呢一次個 Fantastic 呢首歌真係好特別，因為我想呢一次想最想做嗰啲嘢係用 classical 同埋 pop music 加一齊，所以如果你睇到 music video， 你可以睇到有我一邊拉小提琴，一邊跳舞一個部分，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個新歌叫 Fantastic。仲未諗咗下一次個 album。因為呢個album啱開始，不過我呢一次嚟香港有一個 new idea， 如果我個下個album可以用二胡放喺我個歌裡面，可能會好interesting， 所以可能下一個album可能會有一啲中國啲 instrument， 我好想做。同埋好想寫一啲中國風啲歌。Style， Bad Girl， 其實 Bad Girl， 我哋做嗰個 performance 嗰時候，做嗰個跳舞嗰時候，其實淨有一天，所以我哋做，要做咩，所以我同我啲朋友一齊做咗一個 performance， 如果你睇到 Bad Girl 個 performance， 你可以睇到就好似好多朋友一齊玩嗰種嗰感覺點樣講？感覺好似從好多朋友一齊玩嗰啲感覺。Bad Girl 可能係俾得match 我個 personality。我寫歌的靈感都是我的 life 出來的。For example， 如果我這一次我有一首歌叫 Saturday 在我 album 裡面，跟住 Saturday 是一首歌我跟我的朋友都一起去 party 啊，玩，跟住有一個有 suddenly 有一個 idea， 一個 melody Saturday， 哒哒哒哒哒哒哒，所以我快啲即刻翻屋企，跟住快啲寫一首歌，就係 Saturday。所以我個歌都係我自己個 like my own experience。有好多人問我，你最中意邊一個歌？不過我寫啲歌都係好似我個 BB 一樣，我係我個歌個媽媽。No， 不是媽媽，我是爸爸，我是我哥的爸爸，所以不得揀一個。不過可能有這樣的可能有時候喜歡這首歌，有時候喜歡這首歌，所以 for example 你跟朋友一起去玩去聽 Saturday， 你如果跟你的女朋友還是男朋友一起，你可以聽我一首歌叫 Butterfly， 是一個 duet 和一個女仔。如果你睡覺之前，你可以聽我一首歌叫 You， 真的很 relaxing。所以我希望大家你們的 life， 如果你們多多聽我的歌，我會很開心。我最喜歡做到一個嘢係合作，同其他歌手一起合作。因為同人其他歌手一起合作嘅時候，會出一啲我冇諗到的一啲 idea。所以呢一次同 EXO 個陳 Lee 同埋Infinite 個 Hoya 同埋
我哋新我哋 SM 公司個新 girl group Red Velvet 個 Sugi 同佢哋一齊真係好好好玩，同埋以後希望可以多啲上呢一次呢啲 collaboration。嗯，好多人啊，真係太多我想同太多太多，不過以後如果有機會可以同一個香港個歌手一起合作，我覺得會好好好玩。不過我要先練習我個廣東話，因為我個廣東話講得好差，所以要多練習。我練習完以後，我會合作，所以大家一定要等我等我，我一定會努力學廣東話。跟住我學完以後，我可以同大家一起食飯、傾偈、飲茶、食鳳爪。我最想做嘅係去去食飯，唔係食飯，去飲茶。最中意係飲茶。一邊飲茶，一邊傾偈，一邊食。我最中意啲叉燒包，鳳爪，同埋嗰個飯 wrap 喺嗰個荷葉飯，真係好好食。真係希望以後可以多啲翻嚟香港食多啲嘢。不過我你呢度會 fat。食豬，唔係食豬，食好似豬，食肥，我會食多肥。豬菜，其實我最識做嗰啲一個嘢係用嗰個好大個嗰個鍋叫咩鍋。煮飯，跟住我煮嘅時候又會有一個好大嘅火，所以我煮啲菜都有嗰個火味，真係好好食。如果下次有機會我就會煮啲嘢俾你哋食。不過我好怕，我 I'm scared 點樣講啊？不過我好驚，因為如果我覺得你哋食完以後，你哋會食肥，因為我煮啲菜好好食，所以你哋要小心，唔得食太肥，肥一啲好得意，不過肥太多，所以要小心。我自己希望可以快啲翻嚟，不過仲唔知道，不過。你哋可以喺 internet 定係有好多韓國啲TV 你哋可以睇到我。不過你哋可以睇到我，不過我唔得睇到你哋，所以我好唔開心。以後我 I promise 點樣講 ？I promise 我應承會多啲翻嚟香港。